作第一日咧，倒瀉咗咖啡，跟住老細咧成張台濕晒。你係翻咩工？點解你第一日會？你第一日就濕晒？建築師。你係負責喺上面要鋪磚嗰啲啊，定係你係我淨係畫㗎咋。嗰陣時老細有咩反應啊？冇，佢好 nice 啊！佢幫我抹，佢同我一齊抹，幫佢抹。佢話唔緊要，佢話佢。我影響你濕晒喎，我幫你一齊啊！我第一日坐去個，即係佢俾我大髀。因為我嗰度冇台啊嘛，佢話你可以坐我呢張台，坐住。通常啲人溝仔都係用呢啲。唔係啊，佢好老㗎啦，佢成60幾歲㗎啦。我幫你翻去洗嗰件衫。我好老啊，60幾歲啦。我咁知道你嘅目的係咩啦？佢係爺爺。係啊，佢係爺爺嚟㗎啦，佢。我正喎，仲正。距離夠近啊！好 nice。講下笑。佢好 nice，佢話唔緊要，佢話 I do this every day，佢話我成日都喺度食。大家係咁諗紅衫嘢 I do this every day。咁樣建築呢個行業多唔多女性咧？咁樣而家開始多，以前我成班得2個女仔。咁你嘅天堂咁滯喎，真係。唔係啊，全部都係基㗎。咁佢哋仲要起樓喎，咪好多房俾佢哋。